老闆，你又使咗幾多錢啊？又使咗6000蚊美金，47000蚊港紙啊，加埋運費。呢盒嘢4萬幾蚊。喂，你冷靜啲先，我解釋俾大家聽先。仲有個 AI 嘅 chatbot 嘅，佢呢個 offer 咧係包200本呢本書，但係都係唔係重點。我頭先講過咧，就係佢 coaching 一日咧係135000蚊美金啊嘛。佢而家呢度已經有晒成個 framework，我係慳咗好多錢㗎啦已經。即係公司要有200本書喺度。如果真係要嘅話係嘅。咁真係可以搬大啲啦，係咪啊？我知道你琴日睇咗個新 office，但係佢唔係一個貨倉嚟嘅，佢係個 office 嚟㗎嘛。你諗到點樣處理佢？咁但係最重要係咩咧？你應該喺個 value 同個 price 嗰度做個對比啊嘛。咁如果佢其實一個 idea 已經可以令我生意成長2倍3倍嘅話，其實嗰6000蚊都唔係錢嚟㗎啦，就係咁嘅原因咯。你諗住幾時睇晒？睇晒就真係有啲難度，因為其實每一個咧佢都有啲 SOP，即係教你點樣去做 implement 嘅。我成日覺得睇完同做到係兩回事嚟嘅。咁我希望就喺 among 呢可能1年裏邊，我可以真係逐本睇得晒啦。呢12本 implementation book， 如果大家咧真係唔想好似我咁咧使6000蚊美金或者47000蚊港幣咧去買呢一 set 嘢嘅話，之後我哋就會 sharing 呢啲嘅 workshop 嘅 content 㗎啦，極之有價值，極之回本嘅你可以。如果大家想快啲去學識嘅話咧，咁記住 join 我哋嘅 community 啦。